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城堡設計 Kobe 啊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嚟到葵涌村一個公屋單位睇一睇。咁因為公屋單位限制就會比較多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轉頭睇睇點樣做咯。入到嚟大門口，首先左手邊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客飯廳嘅位置嚟嘅。咁呢度就會買 sofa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俾翻個尺寸客人佢到時去揀啦。咁但係就要注意翻對講機同埋燈掣位呢啲，因為都比較偏矮身位置，咁所以就可能 sofa 就唔可以揀得太長咯，個椅背就唔能夠太高。到時咧，我哋呢邊就會放翻個高身嘅雪櫃啦，咁就另外就會有個吊地櫃。有埋側板，同埋雪櫃上面咧都會有個吊櫃，咁等佢可以盡量多翻些少儲物空間，又唔影響到佢其他位置咯。咁由於啦呢度係公屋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廚廁咧就盡量保留翻原來格式，即係牆身、地下嘅瓷磚都唔會拆嘅，咁同埋啲喉管都盡量就唔會喐佢嘅。日後有咩事咧，就可以揾翻辦事處嗰邊幫佢維修或者係做翻處理咯。咁我哋今次浴室咧就純粹只係換咗個盤，做翻個地櫃同埋有個鏡櫃。咁廚房呢邊啊，我哋咧就會做翻個曲尺台面啦。咁下面咧，我哋近角位呢邊就會放洗衣機。咁到時上面吊櫃咧就會做翻個曲尺吊櫃。咁下面呢個咧，到時就會做翻啲櫃門啦。咁另外電箱上面我哋就會做翻個吊櫃嘅。咁因為呢度度翻個尺寸啦，佢由電箱頂去到地下咧，大概就1.9米高。如果洗衣機可以換翻啲薄身啲嘅咧，咁個雪櫃變咗就可以放翻入去。咁喺客飯廳對面咧，呢度就會到時有個電視櫃攞嚟間房嘅。咁電視櫃除咗有地櫃啦，我哋都會有嗰個頂嘅吊櫃，同埋最上天花咧都會做翻啲疏氣嘅窗，咁等佢可以盡量開大啲。咁有時可能冷氣嘅話，如果裝出邊咧，咁變咗佢就可以冷氣入翻嚟啦，同埋空氣會對流翻啲咯。另外都可以有翻啲光，咁變咗就廳入就全部變晒客廳咁樣。咁去到電視櫃背呢度啦，到時咧呢度有2間房嘅。咁中間咧都會有幅曲尺嘅牆身去間翻，呢個就用砂磚牆。咁入門口呢邊就會係一張4尺床啦。咁然後尾呢度咧就會有咗全高嘅衣櫃嘅。咁因為到時可能會遮有少少窗，所以啲窗花咧就未必用得翻㗎啦。咁然後入到嚟細房呢邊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床就會喺呢邊做翻張4尺6尺床嘅。咁另外呢一度啦就會有個高身嘅衣櫃，但係就唔會做到全高咯，因為佢上面有冷氣機。咁另外呢邊咧，有剩嘅我哋都會做翻嗰個櫃同櫃啦，咁等佢可以即係盡量多翻啲儲物空間可以用得到咯。咁入到嚟呢間大房啊，首先咧我哋喺呢一邊就會做翻張4尺乘6尺3嘅床啦。有剩嘅話咧，床係都會做翻個全高櫃連埋吊櫃，咁等佢可以多啲空間，或者係一啲做產品櫃咁等佢可以使用下啦。咁嚟到呢度就會係一個全高嘅衣櫃啦。另外就係角落位呢邊啦，呢個就會做翻一張書台嘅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先。咁我哋下次翻嚟就再睇睇個完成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作品，可以俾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留翻個言俾我哋啦。另外我哋嘅作品都會放翻下面個 link 度嘅，有需要都可以加入去睇一睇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